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彩虹道羽毛球中心，咁就去程回程都會講聲嘅，不過今次就傻仔咗啦，咁去嘅時候就行咗條遠路，咁所以大家記得影片睇到最後就知道最快嘅方法係可以點樣由鑽石山地鐵站行到過去啦。而家就要出發去呢個彩虹道羽毛球中心，咁就唔係打羽毛球，咁去到呢，咁就係去約咗朋友打網球嘅。係啦，咁鑽石山站出咗之後啦，咁見到有個彩魚花園，就等埋個紅綠燈先。跟住就轉右，咁就過多條紅綠燈。咁見到前面有工程啦，要走入嚟啦。呢邊個工程就唔知要做幾耐呀，咁係啦，咁可能大家出閘嘅時候，如果頭先一開始轉咗，可能會更加好啲，咁就唔使等啦。咁嚟到呢度啦，五芳街，咁我哋直行啦。五芳街呢邊都有幾間茶餐廳嘅，咁打波前肚餓或者打波後肚餓呢，咁大家都可以過嚟呢邊就揾下嘢食。咁見到隔離有幾間茶餐廳啊嗰啲啦，有啲小食店。好啦，咁我哋跟住要過多條馬路啦。其實我覺得右手邊係有啲入去地鐵站嘅，咁或者走嘅時候再同大家試下。先嗰間燒雞據傳聞就幾好食嘅，不過我就未食過啦。好，嚟到雙喜街。嗱，其實一轉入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個球場就喺我眼前㗎啦。嗱，話就話係羽毛球中心啦，咁其實佢都有入邊都有成5個網球場咁多嘅。咁不過留意翻啦，1、2、3號場就喺地下硬地嚟嘅，咁就相對比較好打啲。咁4、5號場喺天台嘅。咁嗱，我唔知佢而家有冇變到啊？之前嗰啲膠就係好似嗰啲運動場上面嗰啲軟膠，咁就比較腍身少少，同埋就個波嘅回彈會有啲怪。咁尤其係落雨天呢，個地面係勁跣嘅，咁所以有得揀，都係揀翻1、2號場會好啲。好，喺度轉入去。咁大家見到前面就係網球場啦。咁個場嘅 condition 都唔錯嘅。咁如果我冇記錯，好似之前維修定翻新過嚟。而家場與場之間就隔咗個網咁咯。好啦，嗱，啲朋友仔已經到咗啦，咁我就去換衫先。咁見到啦，其實呢度啲燈光都好唔錯㗎。嗱，夜晚打波最忌其實一嚟個場嘅狀態啦，咁其實二嚟我覺得最重要反而係個燈光。個燈光有啲場真係好鬼差，即係一嚟可能太矮啦，光線不足啦，又或者係殘住你隻眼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夜晚打波咁，但係就冇辦法啦。
邊就係羽毛球中心嚟嘅。咁其實如果大家要去4、5號場，都要經呢度，咁就行樓梯上去嘅。咁右手邊就係更衣室。好啦，更衣室入邊就唔影俾大家睇啦。好啦，換完衫出翻嚟，咁就入去打波啦，喂！咁就順便俾大家望一望個場啦。今次去嘅係3號場，咁右手邊有唔係叫5人足球場定咩咧？呢個場嘅防啲場都唔錯，燈光都唔錯。場就咁嘅，呢度有啲毛。而家就帶大家從呢個彩虹道羽毛球中心離開啊！咁啊，隔離有啲醫人，就應該係嗰啲，我估係校隊。嚟到呢個位置就右轉。好，咁就呢度係樓梯。嗱，嚟到呢度叫雙喜街，咁我哋喺呢條樓梯落翻去先，跟住就直行。見到麥當勞就掉咗。見到對面有間 OK 嘅。咁我哋都要喺度過馬路啦。咁呢度附近最近啲工程都比較多啊，咁可能有機會有臨時改道啊、封路啊嗰啲，咁大家就留意下啦。咁呢度就係啟鑽苑，咁我哋要過馬路去啟鑽苑嘅。啟鑽苑呢度都有啲連鎖餐廳啦。但係咁頭先真係傻仔咗。如果我喺呢度出嘅話，其實可以更加快去到球場，咁就唔小心去咗以前去開嗰個出口。呢度就啟鑽商場，咁都有啲嘢食下，咁打波前打波後都可以喺度揾啲嘢食。不過而家太夜，應該收晒。跟翻個路牌指示啦。咁穿過咗呢個啟鑽商場，咁就見到地鐵站入口㗎啦。咁呢個睇下先，呢個就係 A2 出口嚟嘅。咁下次如果去咧，都可以係 A2 出口出，咁就唔好好似頭先我咁傻仔咁啊出錯咗，咁啊行遠咗好多路。好啦，咁今日嘅彩虹道羽毛球中心嘅網球場，咁就睇到呢度先。咁下次再帶大家去睇其他嘅場。